覺得喺市區係真係好難揾到呢種賣相嘅魚腸焗蛋，呢種畫面永遠都係廣東限定嘅。雞皮先係佢嘅含金量啊！你睇下格仔雞皮嘅，一睇就知係好掛味嗰種。睇呢個腎咧切到開晒花就知係嗰種老酒樓嘅。呢個厚度，呢個 size，我哋廣州人自己嘅 pizza。你哋台餸真係打包翻嚟都滋味。各位，呢條路係咪好熟悉呢？今日喺旺市之中咧，分享我嘅一間雞竇。呢度有一間開咗40幾年嘅，佢哋個白切雞相當掂，因為用嘅係嗰個霞煙雞。我哋唔係喂，好有童年嘅感覺，好似食懷舊菜咁。你哋最招牌係咩嘢啊？呢度個雞，你哋個雞係咪仲係用嗰隻霞煙雞廣西嗰隻？係冇錯。咁啊要半隻魚腸焗蛋，好似都多人點家常菜。係啊，但係好大份。大份唔怕，最怕細份啫。呢個咧菜心苗炒牛腩湯好似好抵咁啊，10蚊一位。佢哋呢度啲餸咧好多都係組 CP 喎，都係肉搭菜，跟住再搭其他嘢。哇！我哋隻靚雞嚟啦！佢呢度啲餸啲碟頭真係相當大。哇！呢個碟頭真係好大喎。我覺得喺市區係真係好難揾到呢種賣相嘅魚腸焗蛋。呢一集真係好似去食懷舊菜咁啊！食飯先飲湯。你有冇睇佢15蚊一位個湯？呢個湯相當足料啊！呢個係青橄欖，試下先。嘴有陣腥味，應該係佢嗰個豬肺啤水啤得唔夠耐啊！而且佢青橄欖個味都唔會話好突出。麻地呢個斬雞係佢哋最招牌嘅嘢。佢哋呢個用嘅係廣西蓉縣嘅嗰隻霞煙雞，跟住佢呢隻雞嘅特點咧就係黃毛、黃嘴、黃皮嘅。蓉縣嚟講咧，湯記呢啲雞係最高嘅接受禮。而家先。靚雞嘅標配，皮咧好脆口嘅，佢呢隻雞好有咬口，好夾日子。上面嗰層面嗰層花生油又夠香，食完個原味整個老廣薑葱版。佢個薑葱咧捨得落糖，夠甜味啊！佢加埋本身嗰啲雞油嗰啲香味，哇，真係好甘。雞應該係要有200日先有嗰種咬口同埋佢嗰種爽脆。果然係呢個霞煙雞真係好食。我發現佢哋呢度啲菜咧好多都係中意做 CP 嘅，我見到好多都係一個菜咧炒到有2、3樣嘢。呢個係枝竹炒牛腩，試下支竹。呢個家鄉腐竹嚟嘅喎，佢醬香包裹住之後咧，仲係有嗰種豆嘅味道，同埋嗰個芡汁咧拉得好啊，拉到好似玻璃芡，好似嗰啲老鼠味咁啊，好掛味。牛腩啊，不過佢啲牛腩咧整體都係啲碎腩，睇下如何先。呢個家庭式牛腩啊，佢冇乜嗰啲花椒八角味，更多都係嗰啲豉油醬嘅味，跟住帶少少甜，應該係加咗花生醬落去。雖然佢話係碎腩，但唔係嗰啲冰漿貨，佢食落去都係有啲牛味嘅喎。不過咧呢個就唔係好腍，如果你牙口唔好咧，可能食呢個就麻麻地。但我覺得幾好食，好新鮮呢個牛腩。鹽焗雞雜啊，哇！嗰陣鹽焗粉嘅味好突出，整球啊切到開晒花，一睇就知係傳統酒樓先做咗出嚟。佢呢個鹽焗嘅味道咧唔會特別出，更多都係嗰種沙薑啊同埋佢料頭嗰啲味道。佢啲上集咧新鮮度冇問題嘅，就係瀉水瀉得太犀利啦，所以佢啲雜咧食到裡面都唔會話特別入味。魚腸焗蛋啊，又係我忘記唔到嘅細路仔嘢，我哋廣州人自己嘅 pizza。好食啊！熱食嘅話更加可以。佢呢個魚腸咧獨有嗰種粉質咧真係好滿足，而且佢真係一啲腥味都冇。但係佢更多咧唔係話攞果皮嚟劈腥，更多係攞嗰個胡椒粉。個胡椒粉咧應該係致死量啊，所以食到個嘴咧仲係有啲辣辣地嘅嗰啲感覺。呢個餸咧就係嗰啲中意佢嘅人十分中意，唔中意佢嘅人咧好討厭，好似榴蓮咁。佢呢樣嘢咧雖然就話好平好 cheap，但係佢做作起身咧真係好複雜，因為佢本身係好腥嘅。呢個喺廣州我食過魚腸焗蛋係講前3名嘅，姐姐幫我加個飯，好餸飯啊！呢個魚腸焗蛋，好想爸爸。你喺度食飯都好有好感啊！睇下佢呢種都係缽仔飯，整埋好滿足。你哋台餸真係打包翻嚟都滋味啊！